哇嚟啦！喂。而家師粉嚟啦，師粉靚嚟啦。嗱，喂，點啊？靚咗好多喎！啱放工啊你？係啊。係。真係喎呢個人。而家我哋啱啱教緊發傳感啊，你一齊學啊？好唔好啊？有咩講啊你？誒，好開心啊！誒。好開心啊！近況好好嘛？你睇先，一招咧就好鬼衰嘅。我哋中醫咧就相信一樣嘢，個肝咧同個眼咧係好緊要嘅。which 我哋 agree 喎。Jaundice 嗰陣時點樣啊？眼黃啦，同埋咧佢哋話肝經咧同個眼係好緊要。咁我哋出肝火係咩咧？原來咧佢而家呢個咧係出眼火。眼火爆就係咁。係啦，咁咧佢但係咧佢呢一個咧就係燈眉怒目出氣力。其實佢完全冇同你講個肝嘅，但係後來嘅解釋咧就係講個肝，即係叫你發啲肝火出嚟。咁有啲人咧就玩呢個時候咧就真係燈眉怒目啊嘛，咁我咪好嬲咯，係嘅。你輕輕將個注意力咧，將個眼神咧噴火就得㗎啦，呢個第一。OK。第二咧，仲有一樣嘢咧係好多人唔知嘅，發段感佢哋玩嘅時候佢唔知。要噴氣嘅時候咧，震個 voice box 咧，呢個人話唱歌，震個 voice box， 等佢咧，因為 strengthen 你 thyroid， 咁咧對原來 thyroid 咧喺佢哋嗰啲 enzyme 咩 endocrine 嗰度咧 endocrinology 咧原來好緊要㗎，咁原來咧800幾年前咧中國人就已經係做咗呢樣嘢，好啦，咁我而家做啦，第七要。嗱咁啊第七咧就係燈眉怒目。出氣力 ，OK， 但係其實對個好犀利㗎，隻眼瞪得好大㗎。OK， 咁啊又唔好碌得你咪上一次叫我哋孖行隻眼嚟到大力咁碌落去嘅？就係正話啦，咁啊做完啦，咁啊上翻嚟啦，吸，咁然之後就呼，放鬆咯喎，好，打開隻右腳少少，兩個拳頭揸拳頭，但係唔好揸實，中間有個窿嘅。兩個拳頭揸喺呢度 ，OK， 然之後打開隻腳，有正話咁樣插落去咯喎，嗱嚟啦，先係左手先，啊，轉拳怒目啊嘛，個拳頭係轉出去嘅 ，OK， 係咁轉，咁樣轉出去嘅，咁我而家做啦。發聲，用呢度發。哇，好犀利啊！好似獅子咁。咁你唔使都未到喎。咁然之後依下咯喎。哇！哮喘就弊啦。係，唔好呼個身出嚟。係啦，然之後收。咁我做咗2下啦，有冇問題問我啊？好易。隻腳冇喐嘅，隻腳唔喐佢啊？隻腳唔喐。哦，淨係個胸嘅。係揾笨嘅，睇住咯喎，你摸住我。